又有 Kelvin。咁今日咧就拍呢個開心嘅單人生存啦。你見到反正啲聲聲啦都，因為有拍咗4個之前我哮喘咗做個手術咁咯。咁咧今日就開始玩。咁其實咧我主要都唔會拍嗰條片嘅，我主要係咧上次暴露咗個真名出嚟啊嘛。咁咧最好咧觀眾咧你都唔好真係暴露我真名出嚟啊嘛。即係都知道我真名就唔好同唱我啦，咁觀眾就體諒一下。因為今日就係一個世界啦，叫咩啊？到咗亂打啦，生存頂唔係啊，跟住打嗱，我亂打啦，咁啦，試下啦，啊！呢個世界唔熟嘅咩？哇！好，咁揾木跟住講我先啦。咁咧，觀眾知道我嘅名咧，都起碼都請你哋體諒一下，唔好爆我個名出嚟啊！即係你知道就唔好爆。同埋咧，我患咗哮喘好耐啦，同埋之前都即係吸翻起作嘛嘅，所以咧我就有啲傾聲，都係問翻我媽先知道我哮喘細細個，都係 BB 嗰陣時先有。唉，咁啊第一次啦，識得即係第一次拍講嘢嘅數，因為電腦版我唔識講，即係 add 嗰個錄音落去，咁所以我就唔識拍電腦版有聲啦。你哋可能會問，點解我個 skin 同電腦版個 skin 唔同嘅？同埋呢個係電 skin 嘅電腦，因為咧我咧電腦同埋手機咧都唔使用嗰個 skin 啦。即係咧我手機版咧就有一個 skin， 電腦有 skin 係因為我費事手機又撈完嘛。我唔想兩樣都一樣。同埋轉 skin 係因為咧，我覺得個 skin 唔靚，都唔夠用，即係啲人話好核突啊，去一啲 server 裏邊。咁觀眾如果話覺得呢個 skin 核突，你就俾啲網址我建議轉一個 skin， 轉一個靚啲 skin 啦。因為我都諗唔到轉咩 skin， 呢個就我自己整嘅手機版。你睇下個 skin， 自己整嘅，嘔血係比較深深。呢度就係嘔血嘅地方，都唔係幾核突啫嘛。反正我都中意呢啲，咁希望觀眾就唔好揀啲核突啲啊，初年嗰啲 skin 俾我啦，我就唔中意嘅。唉，呢度啦。一開始啊呢啲黐線，咁其實今日都話啦，冇乜嘢想同觀眾講，只係咁咧。咁呢個生存咧，我想會繼續拍嘅。咁希望觀眾就訂閱我啦，多啲 like 啦。分享俾其他人睇啦，記住叫朋友加 like 啦咁啦。咁啊體諒下我啦，啱啱先拍。咁如果你哋都有睇 T 陣咧，因為咧咩空悲衰反圍嗰度，跟住咧咩事務所嘛 T 陣，我有得企鵝啦、大 J 啦、阿成啦、阿樂啦，我最中意就係 T 陣阿成阿樂咯。佢哋好夾咯，如果你拍一條片嘅話，如果你哋有 T 字陣嗰啲電話號碼咧，你哋或者阿樂咧，你就將呢條片 send 俾阿樂啦。
不過叫佢哋幫我唱大啲啦，咁啦，咁咯。唉，冇乜觀眾睇嚟㗎啦，反正。咁今日呢個新場呢，主要係想都講啦，大家講咗好多次，唉，唔講啦，唔好講，費事你哋話我。唉，我今日就都係講即主要。我只係唔想令啲觀眾咁悶啫，今日講下嘢啦。唉，啲人嗰個咩high fun server 咩嗰個話一退二循冇公司幫到你，我中意呢個知識講啱我心水。Hello，大領落有冇改名？大領落 What the fuck your mother bitch！ 哇！乜咁大個動靜鼓啊嚇？有咩先？我有見唔驚你，哈哈哈！定係今集就死佢好呢？有鐵噃，冇怪噃。整個咖啡機都咪搞。啱好就3嚿木，不然整把石膏吧。又明又。我唔識搞呢啲粗雜，又。哇！鐵正，啲有眼層，打落有眼層，一對二循環公司福利啊！Hi，hello。唉，我想掘咗啲鐵先，睇兩下啦。我驚一陣間呢把鎬突然間 pling 一聲掘呢啲，太執着過呢啲，所以就 pling 一聲，就咁啦，把聲沙沙地，因為大嗌過嚟，好驚有怪，希望一切順利啦。好驚！唉，冇膽鬼，食鬼蛋啦！咁冇膽噶啦，吹咩？你吹紅醬燒落去。哇，好黑啊！我驚觀眾望唔到啊！Jump！ 哎呀，頂你個掣啊！上集呢先見完一啲智障嘅僵屍咯，啲僵屍會追我，佢即係追住我嚟咬，啲智障我擺前面有都用，佢跟住嚟，跟住跳咗去肉眼嗰邊，你話係咪智障？咁啊，刮下呢啲佢話經驗唔使咁煩。要今集我就冇諗住打起屋住嘅，揾個礦洞匿下咁算。今集唔係今日，唔係應該今日係。咁睇，哇！啲近啊，空悲史書吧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就住喺呢度啦。
沙漠嗰啲洞，應該隨時冧樓唔會。天然洞啦，啱啱嗰度。跳！你係冇嘢啊？跳落去扣得一滴血啊！唔好跳。過癮啲先啱㗎嘛。哇！黐線，仆街咯！仆街，冇搞喎。空臂surf呢度啊！停呢個掣！唉！哇！眼殘啊！咁大堆隻啱啱經過都唔覺。一開波就已經有鐵，哇！好多鐵，好恐怖呢陣，咁耐都唔着，好驚。我又唔信咁快完，條路好長嘅，人生條路好長嘅。咁希望觀眾會我靜一靜下啦。呢排可能會拍少啲片㗎，休息下先啦，唔好等人哋話我把聲好窒啊，好驚啊，鬼啊，係咪好低人？嬲㗎啦，好正咯。學我隔離位個同學講啊，不嬲㗎啦。What the fuck is going on? Fuck your mother bitch. What the fuck is going on? 哇！黐線，咁都得嘅，就一嚿兩粒嘅。What the fuck you do？ 我都站喺度看到我最一整食爐啦，家嘢冇咗冚家產都冇埋，仆街！鐵啊！咁我哋今日都冇乜嘢做，咁聽日就會有啲鐵嚟到送貨。咁我哋下集就講鐵嘅問題啦，鐵嘅供應，再做人嘅探索。聽日就去再揾多個洞一齊探索，好冇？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